各位你好啊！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一下圖書館兩個新系統，咁咧包括係圖書館嘅查書系統啦，同埋呢個 HiRead 電子閱讀平台。大家登入咧呢個學校網頁或者圖書館網頁咧，就可以直入呢個查詢館堂，跟住咧入咗呢個圖書館嘅查書系統，咁跟住打密碼登錄，咁咧你就進入咧你嘅個人嘅網頁嘅。咁喺個網頁上咧有個叫討論區，咁大家留意啦，討論區係你經常愛嚟做呢個學科網上談、德育網上談嘅地方嚟嘅。咁我哋睇咗呢個文章之後，跟住就發表呢個留言。咁寫上留言之後，撳新增就可以呢個發表呢個留言嘅啦。咁同樣喺個系統裏面咧，你可以查到好多圖書館嘅資訊啦。咁咧通常咧，你係需要按你所睇嘅資料，跟住 download 一個 PDF 嘅 file， 咁跟住開啟就可以睇到噶啦。同學咧亦都可以喺呢度咧查一啲網絡嘅資源嘅。咁咧呢度有好多唔同嘅網址咧，可以俾大家閱讀嘅，包括呢個 HiRead 啦，同埋呢個 J2 嘅讀上癮啦。咁亦都可以去呢個日曆咧，去檢查我哋圖書館咧未來嘅一啲嘅節目啊，或者呢個活動。同學咧亦都可以到呢個資料查詢咧，咁咧查詢呢個我哋圖書館嘅資源嘅。咁只需要打上 keyword 咧，再撳呢個搜尋就可以啦。咁呢個系統咧，亦都連接咗外邊嘅好多嘅唔同嘅資源，譬如我哋可以直接咧查呢個中央圖書館嘅用書啦。咁大家亦都可以喺呢個資料介紹嗰度咧睇咗圖書館最新嘅書啦，同埋一啲書籍嘅推介。咁大家譬如選定一本書之後，可以撳一個副本，咁然後睇呢個書籍究竟可唔可以借出，甚至咧睇完書之後可以做呢個評語啦。呢個系統咧其實好好用㗎，亦都好方便。咁你喺學校同埋喺屋企咧都可以用嘅。咁大家同學記得登入試一試啦。